前兩日咧就講過Google Spreadsheet 裏邊有一個叫 Map 嘅 gadget 啦，今次講另一個叫 Organization Chart 嘅。咁咧要做一個公司嘅架構圖咧，首先我哋要有一啲嘅數據啦，就係呢一啲咁啦。譬如話，究竟邊一個係咩職位啊？咁樣我哋列晒出嚟先喺一行度。跟住第二行咧列出嚟咧就係每一個人咧 report to 邊一個嘅。譬如話 Tim 呢個人咧 report to CEO 嘅就係 Robert 就係呢一個啦，咁啊列出嚟嘅。咁有呢一紮嘅數據之後咧，咁我哋可以開始做啦。嗱，呢度揀 gadget， 一路拉落咧就揾到呢個 all chart 啦。好，跟住咧就擺翻正個位先。好，跟住咧就譬如 range 呢度咧就好似做 map 咁樣，我哋揀邊個 range 咧，就係揀翻呢個 range 啦。跟住咧 title 啦，搞掂呢度之後咧，一撳 save， 咁其實好快咧，佢都會即刻會做到一個嘅架構圖出嚟俾我哋睇。咁當然啦，做完之後咧，我哋都依然有嗰個用 iGoogle 或者係 publish 出嚟喺 HTML 嗰個嘅選擇嘅。